醫健通，公營醫護機構以及獲同意嘅私營醫護機構可以相互閲覽同存放病人嘅醫療健康記錄。你又登記咗未啊？我睇醫生啲姑娘叫我登記啊，年紀大想睇醫生方便快啲啊嘛。有幾好啊！主要就係多咗嗰啲 update 啦，同埋嗰啲記錄啊，譬如嗰啲醫藥記錄啊等等啊，嗰啲入院記錄啊，幾時睇過啊，呢個係好嘅。我已經登記咗啦喎。實體病歷逐步電子化，傳入醫健通。截至2025年8月，全港超過618萬人已經登記醫健通，佔總人口嘅80%幾。唔使帶嗰啲紙咯，因為有時都係唔見咗，唔知喺邊度揾。清楚，係醫生你好，你好啊！咁咧就我哋睇翻你上次咧就平時去睇病啊，我哋需要知嘅就係個病人，第一佢係食過啲乜嘢藥，第二嘅話咧佢有啲乜嘢藥物嘅敏感啊。林思睿係家庭醫生，為咗全面了解病人嘅病歷，佢一早安裝使用醫健通。安裝嚟講嘅話咧，有個 hotline 揾佢哋，咁啊教我哋 step by step 點樣去 install。我台頭啦，有部電腦就要裝一個 card reader 喎，呢個係咧睇身份證嘅喎，因為身份證咧就係病人要係批准同意個醫生去睇呢樣嘢嘅喎，咁我都係需要啲時間去慢慢學嘅。立法會通過修例，賦權政府可以要求指明醫護提供者將病人重要健康資料傳入醫健通，2025年12月1號生效。為咗進一步推動私營醫療界別嘅健康記錄互通，政府推出醫健通加連通支援計劃，鼓勵私營醫護機構採用經認證以連通醫健通嘅電子醫療記錄系統，方便醫生喺病人同意之下將電子病歷存放喺佢哋嘅個人醫健通戶口，協助市民建立整全嘅個人電子健康記錄。醫生咧咁可以一眼睇晒嘅話咧，咁就慳咗好多時間啦。病人嘅話咧，佢可能之前咧已經係做過無數次同一類嘅檢查嘅喎，做得太多同類檢查可能會有傷害。病人同醫生咧係建立一個嘅醫患關係。醫生若果能夠掌握病人嘅資料越多嘅話咧，個病人對個醫生嘅信心咧就會越大嘅。